嚟到第二題目問我哋呢一個 expression 咧係會等於9嘅幾多次方。咁但係因為題目有俾9啦、3同埋27我哋，咁首先我哋將佢 express 成3嘅幾多次方先。咁分子呢一個 term 咧就係3嘅2乘以 3n 加1次方啦。咁分母3做 base 呢一個 term 咧就會係3嘅2n 加3次方。咁因為佢喺分母，所以我哋用減呢個 2n 加3啦。咁然之後27做 base 呢一個 term 咧就係3嘅3乘 2n 加1次方。咁都係啦，佢喺分母，所以我哋就減呢個 term。咁如果我哋化簡嘅話，我哋就會得到 2n 減4，最後再掹個2做 common factor 啦。咁就2乘以負 n 再減2啦。咁所以呢個 term 咧就係9嘅負 n 減2次方，所以答案係 A。